就邀請一個 role player 出嚟啦，咁咧就今次又有進步咗啦。咁咧我咧就請一個姊妹出嚟同我做 role play 啦。咁一個咧係真人真事嚟嘅喎，就喺我結婚之後咧，就其中一個參加我婚禮嘅一個同學嘅女朋友，其實就咁咧就約佢飲茶啦。你知我成日傳科嘛，開佈道會都喺茶樓㗎啦，係咪？咁咧即係中國人嘅文化好啊，即係食吃的文化咁樣嚇，即係冇咁多築牆嘅嘢咁樣，好傾啲。咁咧就嗰次咧就真係咧一次過咧就講到決志嘅，大家想唔想睇下？好啦嗬，咁咧就今次咧為咗令大家更加明白咧，我就揾咗個旁述員出嚟啦，即係我哋嘅商福嘅主席啊，喺側邊咧略旁述一下。嗱，咁啊睇下點樣轉入話題，將我哋咧依3堂學嘅嘢咧洗晒出嚟啦。咁啊，因為時間關係啦，我本來嗰個 role play 咧就好長嘅，都冇辦法啦，護教嗰啲嘢都要 cut 緊啲啦。咁我希望大家嘅 focus 咧，我係講福音同埋點樣帶佢決志嘅。咁咧，大家係睇下啲轉接位啊，點樣表達啊，有冇興趣啊？OK， 我哋俾啲掌聲鼓勵鼓勵。嗱，咁呢個女同學咧就係我出席我婚禮嘅。咁你話熟又唔係話好熟嘅，但係咧就開放嘅對福音。我上一堂教大家睇咧，有啲對象咧係要 qualify 佢嘅，即係要去睇下。咁佢對福音係開放，唔係話好抗拒嘅。咁咧就同我嘅交情都有一定嘅。咁就需要咧，其實都有啲需要㗎，但係就唔係話哇死人冧樓嗰啲好迫切啦，但係有啲需要。咁咧就咁啊，同大家去即係同佢傾偈啊，咁啊傾落嘅時候咧，睇下點樣去引入呢個信仰話題啦，跟住點樣去講到福音啦。咁等一等先嚇，我要揭翻嗰頁。Hey Connie， 喂，自從我婚禮之後咧，幾個月又冇見你啦。係喎 Priscilla， 你近排好嘛？好啊，即係好戥你開心啊！你知唔知啊？嗰日去完你嘅婚禮，幾羨慕你啊！你個婚禮又特別，又 warm 喎，又 sweet 喎，即係咧好難揾到另外一個婚禮咧，好似你嗰個婚禮咁樣嘅。睇到你放咗好多心機落啲 details 度啊！嗱，阿 Connie 而家表達一個好好嘅印象喎。咁你有冇睇過我婚禮送俾你本書啊？真愛的等待喎，我同我先生真係花咗好多時間寫就真。嗱，呢個咧就係試探式嘅切入問題。梗係有啦，你知唔知啊？我哋咧嗰日成班同學啊，去到酒店 ballroom 嘅 reception 諗住簽名啦，點知收到你哋出嗰本書喎！哇，大家幾震驚、幾驚訝，又興奮喎！即刻咧喺個會場度已經攞嚟睇啦。我仲犀利，嗰晚啊煲晒，睇到2點幾先瞓啊！咁俾面啊！嗱，唔好講咁多，今日帶咗嚟，幫我簽翻個名先。哇！真係呢本啊嚇，呢個新出版嘅。咁即係多謝晒你哋就真咁俾面，真係。話時話你睇一本書咧，你覺得最深刻嘅印象係乜嘢咧？好先。嗱，Priscilla而家咧就將個話題咧轉入去個信仰問題啦，有一個開放式正面嘅，而且係 positive 嘅問題引入。Priscilla， 雖然咧我結咗婚咁多年喎，但係老實講啊，睇你本書咧個感覺都好澎湃啊，仲係。哇，係咪啊？即係寫得好真咯，又啲相又靚喎，又唔悶喎，宗教味又唔濃喎，好易睇 ，user friendly 啊，簡直係。仲有咧，好佩服咧阿炳全啊，佢個人咁內斂又咁文靜喎，但係為咗你，哇，做咗好多突破，好感人啊！你哋又鬼咁遠喎，天各一方，咁都可以翻埋一齊，真係千里姻緣啊！嗱，Connie 咧表示一個好好嘅印象啦，所以咧一定要把握呢個機會咧，即刻切入去個信仰問題裏邊。咁其實我又覺得有啲神嘅安排嘅，你知啦，人好難 plan 嘅，有時候有啲嘢 Connie 係嘛？咁即係我喺加拿大，雖然咧係喺教會裏邊咧第一次都見過阿炳全，都有少少模糊嘅印象咁，但係我哋咧又冇交換聯絡噶嘛。咁跟住佢翻嚟香港發展，我又唔知㗎。咁哇，700幾萬人點揾我啊？咁仲有大家圈子又唔同，佢哇鬼咁嘅張力喎，藥劑嗰邊又點樣？哇，啲牛角尖度鑽研咁啊！你知我又市井又市即係喺個銀行界咁，圈子又唔同喎，好難撞嘅。我覺得冥冥中都係有啲主宰嘅安排嘅。
咁啊 Priscilla 咧而家咧就係輕輕咧將頭先嗰個生活問題咧就帶翻出嚟，咁啊即刻咧入翻一個信仰嘅問題喺裏邊。係啊，真係幾難得啊，真係好難解釋㗎。其實係啦，Connie 識咗你咁耐，都唔知你有冇信仰嘅咧？咁咧佢真係直接咁問啦嚇，將佢帶翻去一個討論信仰嘅一個機會啦。其實我細細個咧就喺新界啲圍村度大嘅，周山走啦，成日都接觸大自然㗎啦。咁咧特別喺夜晚嘅時候咧，見到哇，真係繁星滿天啊！我已經覺得咧好 amazing 㗎啦。所以我都某程度上覺得，繁星嘅背後應該都有一位創造主嘅。嗱，從呢個分享咧就知道 Connie 咧對呢個神咧已經好肯定係有㗎啦。咁所以咧我哋要俾佢一啲肯定，跟住咧用一啲啟發性嘅問題咧就引入去繼續討論我哋基督教嘅信仰，唔好再花唇舌去討論有冇神嘅存在。咁又係啊！我咧喺 Banff 咧加拿大讀書嘅時候，一個冬天咧，哇！真係第一次見咁大雪，每個雪嘅形狀，雪嘅形狀都唔同喎，好獨特啦。尤其喺嗰個 Banff 嗰個湖變晒結冰嘅時候，望翻出去個景緻咧，哇！真係覺得呢個宇宙咧真係好奇妙，一定有個神嘅。不過話時話，你有冇諗過邊個先係真神呢？嚇？嗱 Priscilla 就咧去試問下，究竟Connie 佢個信仰觀係點嘅咧？咁其實我又冇好認真咁諗過呢個問題。不過作為中國人，唔係信佛教就係可能基督教、天主教嗰啲咁啦。咁你知唔知佛教嘅教主其實係邊個啊？好似係釋迦牟尼咯。咁你就再用收窄嘅問題。嗱，咁我再用收窄嘅問題咧，引入咗邊個係真神，集中比較下佢話佛教同埋基督教啦。釋迦牟尼好嘢喎，咪就係佢咯。咁啊讚下佢先嚇。不過咧，佢生前咧呢個釋迦牟尼都冇話過自己係神喎。咁佢死後咧，亦都冇人提過佢什麼復唔復活啦咁樣。其實就好似孔子啊咁一樣啦，都係偉人。咁好嘅，佢啲言行都係值得人哋尊敬嘅。咁但係唔係神咯。而家Priscilla 咧就希望咧就盡量集中翻喺耶穌基督嘅身上邊。咁我就唔知咁多，講下似似地咁啦。其實你有冇聽過咧基督教耶穌基督嘅事㗎？聽嘅有聽過啲嘅，不過就唔係知好多咯。咁Connie 表示咧佢係唔係好多認識，不過亦都冇乜偏見喎。其實咧，耶穌咧，即係喺基督教嚟講咧，佢係一個即係認為佢係一個神咧，好特別嘅。因為咧，佢咧係死咗之後咧，佢被釘死十字架嘅。根據記載嚇，咁啊死咗之後咧，就當時嘅年代咧係用裹屍布咧裹住成個身體嘅，就擺喺一個穴墓嘅裏邊。咁咧就第3日嘅時候咧，就發現嗰個即係石啦，嗰個穴墓嘅石咧打開咗啊！咁咧就見到咧嗰個屍體咧就唔見咗，但係裹屍布就好完整不動，即係原封不動，好似金蟬脫殼式咁樣樣嚇。屍體冇咗，但係中間咧捲住晒就喺度㗎。咁呢個歷史嘅發現啦，咁咧就引嚟好多嘅猜測啦。咁就好多反對基督教嘅人咧，歷史學家啊或者考古學家啊，好多唔同嘅人咧，就分咗3派嚟到挑戰基督教呢一個神嘅喎。係啊，你有冇聽過啊？咁咧以我嘅了解咧，佢係3派。咁有一個叫偷屍論啦。啲門徒即係想即係偷咗耶穌條屍啦，然之後話自己咧嗰個教主咧就係神啦，唔記得條屍咪復活咗啦咁樣。但係 Connie其實嗰陣時咧，佢嗰12個門徒咧，都係一啲販夫走卒，一啲好普通嘅漁夫啊、農夫啊，普通嘅平民百姓。最威猛嗰個叫彼得咧，見到自己嘅頭死得咁慘，都驚到咧，即係3次都不認主㗎啦已經。咁你諗下佢哋咧，就呢個政治犯嚟嘅耶穌喺羅馬帝國嚇，咁咧就好多嘅羅馬官兵咧都守住晒啦，好森嚴㗎。你諗下啦，即係會唔會一啲咁樣嘅人啦？咁佢係可以咧，即係憑佢哋咁微小嘅力量咧，喺咁嚴格嘅一個嘅保護之下咧，可以偷一條屍走咧？咁都幾難喺個監獄度偷條屍出嚟嘅。我當佢真係偷啊，夠膽偷啦！哇，都睇怕都好問啦，啲時間係咪成條屍都孭走啦係咪？咁啊仲要啊哇咁啊，即係
捲到啲即係裹屍布好整齊咁喺翻晒度，咁即係好匪夷所思啦。咁另外一個論派咧就叫昏迷論啦。咁咧就其實耶穌冇死到嘅，咁即係遍體鱗傷啫。跟住入穴墓瞓咗3日醒翻，偷走啦咁樣。咁老實講啊，你耶穌未釘十字架嘅時候咧，已經俾人哋打到遍體鱗傷啦。嗰時嗰啲勾啊，嗰啲鞭啊，係有倒勾嘅，一個鞭我扯翻出嚟都皮康肉辣。咁咧就咁跟住仲要釘十字架係最殘酷嘅死刑嚟㗎。咁有4個大釘釘喺手掌同埋腳掌中心，一個起碼都100-200磅嘅男士，一個釘喺度咧，真係唔死都好難啊！就係驚佢唔死噃，所以啲羅馬嘅官兵咧嗰陣時咧就揾一個矛啦，就拮落去佢肋旁嗰度咧，就睇下啲水同埋血咧係有冇分開。咁即係分開咗嘅話咧，係當時嗰個技術嚟講咧，就證實佢一定係死咗㗎。咁然之後咧就先至搬翻入個穴墓度嘅。咁所以咧就係呢個昏迷論咧，都係個機會率好低嘅。你認為係咪咧？咁受傷嘅情況之下，都幾難自己偷走嘅。係咯，即係就算佢，當佢少少知覺都未死啦，哇！瞓咗3日冇得食冇得成啊！就算佢真係偷走，邊有力啊嚇？咁好啦，解開自己啲裹屍布都一劈翻喺度啦，係咪先？哇！仲要捲到咁樣，然之後爬翻出去，即係呢個機會率唔係冇，即係細啲咁咯。咁另一派咧就係咧就叫做幻想論啊，就係話咧就係因為有記載啦，耶穌復活之後咧向500人向小群人、大群人咧都有顯現過㗎。咁當時啲見證人咧都係在場㗎噃。咁歷史學家都有訪問佢哋㗎。咁但係又要解釋啊。咁咧就話，你幻覺啫，你見到嗰個唔係神，唔係耶穌嚟嘅幻覺啊咁樣。老實講啊，雖然我唔係心理學家，幾年前我爸爸死咗，我好掛住佢㗎。我發夢都有發夢過佢㗎喎。但係譬如阿 Connie，我同你都 friend 地啦。如果我爸爸過身，我朝思夢想，我夢到佢嘅，見到佢嘅幻覺嘅，都有啲機會嘅。不過你會唔會同時間、同地點、同我同一個幻象，會幻想到我爸爸出現喺你眼前呢？咁啊比較難啊。係咯，你又唔識我爸爸係嘛？2個人就算有機會啊，500人。即係一齊有同一個幻象啦嘅機會率真係好低，所以呢個咧都係攞嚟講啦。咁其實咧終歸究竟另一樣嘢咧就係唔通唯有解釋佢係咪神嘅話咧，唯有解釋佢冇一條屍咧，可能另外一個機會咧就係佢係神復活咗先至可以解釋到。而其他嘅佛教嘅釋迦牟尼啊，其他嘅都係冇人提過話什麼唔會幾多條屍定復活。咁但係唯獨是耶穌咧，呢個係成為一個歷史嘅謎。咁所以係即係觀察呢一啲嘅即係證據論點嘅時候咧，我覺得佢係神嘅機會咧都好高啊！你覺得會唔會係啊？你又講得幾有趣喎！其實咧，我有個朋友咧死黨嚟㗎，佢都係基督徒，成日都叫我返教會啊。不過你知啦，我要湊女要返工，邊得閒啊？不過佢又從來都冇好似你咁樣解釋咧咁詳細俾我聽啊！點解呢個耶穌會係神喎？嗱 Connie 咧而家係非常之積極喎嚇，所以咧 Priscilla 應該繼續落去，唔好 side track。其實 Connie 啊，你之前咪有提過咧，你都相信咧呢個宇宙萬物有個神創造嘅嗬。其實咧神咧就好似我哋嘅爹哋咁啦，你都係有個仔4歲幾嘅。咁其實咧佢咧就神咧創造咗萬物宇宙萬物啦。其實咧就好多好靚嘅環境啊、果實啊，叫人去享受㗎。跟住按照自己嘅形象啦，就會做人。咁咧就其實目的咧就希望人咧係幫佢管理萬物㗎。咁你有冇聽過人就係萬物之靈啊？有，咪係咯，我哋同咧動物嘅好大分別咧，就係神咧吹咗個靈氣，我哋叫靈性靈魂啊，入咗人嗰度。咁咧就同埋神咧就好想我哋咧係享受佢嘅愛㗎，即係好似你生個仔出嚟咁啊，你一定會俾最好嘅嘢佢，等佢享受啦，最好嘅教育啦，同埋好錫佢，好享受你哋同佢喺埋一齊嘅，會唔會啊？梗係啦。咁其實嗰陣時神咧睇個環境啊，同埋睇即係神同埋人嘅關係咧，一切都非常之好㗎喎。咁但係不過話時話啊，而家你睇到我哋咧，水質又唔好，空氣又唔好，臭氧層又話穿窿，個環境污染又咁犀利，都唔似甚好嘅咁樣。好啦，環境唔好一件事啦，人啊物質雖然豐富咗好多啫，但係人與人之間個距離好似遠咗好多啦，同埋咧好多嘅即係好多矛盾發生都喺自己嘅家庭裏邊。咁咧就好似好多問題咁，你有冇留意到啊？有啊，我其實屋企都有啲唔係幾開心嘅
嘅問題㗎。係啦，咁即係以前殺人就殺人啦，而家又即係20年前都做到啲藏屍啊，咁跟住而家咧一個跳咧就話仔女一齊跳啦咁樣，即係都好難想像啊！係而家人咧有一個好空虛嘅一個即係情況，咁到底發生咩事咧咁樣？咁聖經講咧就係話咧，因為人咧係犯咗罪啊，咁你話咦罪？有冇咁嚴重啊？咁樣嗱 Connie 啊，其實呢度咧聖經有羅馬書3章23節咧都有講到罪嘅喎，不如你同我讀一讀啊！世人都犯了罪，虧缺了神的榮耀。呢度咧講到咧，世人即係每一個人都犯咗罪喎，虧缺咗英文就容易明啲 ，fall short of God's glory。fall short of 一個圓形，如果扁即係圓形啊，崩咗就唔係叫圓形啦。咁原來咧佢嘅定義嘅意思咧，就原來唔係咧我哋一般了解嘅作奸犯科 social crime 就唔係嗰啲咧就可能我哋違反咗社會嘅法律啊咁樣。咁呢樣嘢咧，可能因為唔同嘅地點時間咧，咁都會改變嘅喎。咁例如啦，喺香港可能販毒啊唔需要死啦，可能坐幾個月監、幾年監，但係中國咧就要受死刑啊。咁咧就所以會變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用 social crime 嚟講咧，就有冇犯到呢個law 嚟講咧，犯法咧，咁我同你都冇。不過咧，原來聖經所講嘅罪咧，唔係指呢啲，咁個標準仲高啲啊。因為神咧係一個完美嘅神嚟㗎，咁佢咧就定咗個標準咧就好高㗎。咁咧就係好似一個你細細個嘅時候咧，有冇玩嗰個射箭遊戲啊？有，細個有㗎。射箭咧嗱，除非我唔玩呢個遊戲，如果玩呢個遊戲咧，射中紅心就叫做贏。就算射到好近或者射到無厘頭咁遠咧，都係唔中㗎嚇。咁咧就原來就達唔到神佢嘅完美嘅標準咧，就叫做罪咯喎。咁啊哇，咁你又好高啦咁樣。嗱，咁譬如啦 ，Connie 你咪有個仔嘅，我哋有考過試嘅，咁其實100分叫滿分啦。咁咧，如果譬如你好叻啦，你考到98分，我就考到68分。咁如果我哋兩個比較嘅時候咧，你叻我30分，好叻啦。咁你都接近完美㗎啦。不過如果先生話邊個攞到100分咧，就出嚟送份禮物俾佢，咁我哋兩個攞唔攞到咧？咁兩個都攞唔到喎。如果一個 absolute 一個絕對嘅標準100分做滿分衡量咧，我哋兩個都攞唔到，就算幾近都好，係咪？咁原來咧就係話，如果人與人之間去比較咧，咁 Connie 你又乖我咁多，咁你嘅假日你好啲啦。咁但係問題咧就係原來咧就係同神絕對嘅標準比嘅時候咧，咁可能我哋兩個都未必達到佢標準嘅喎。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定義啦，就達唔到神完美嘅標準啦。第二咧就係話離開咗真神咧，就離開咗生命嘅源頭啦，創造者源頭又叫做罪喎。呢個就好容易理解嘅啫。譬如假設啦，嗱，我嫲嫲咧真事嚟㗎，嗰陣時咧走第2次世界大戰，sorry 唔係第2次世界大戰，係日本仔打中國。咁我嫲嫲咧就懷孕喎，就有我3叔喎。咁咧就咁樣打緊仗嘅時候咧，就即係有機會咧就失散㗎。咁咧就佢哋冇失散，即係假如失散咗啦，生咗 BB 出嚟，咁啊走難就失散咗。咁啊跟住咧18年後咧，咁啊真係相認翻驗個 DNA 咧都係哇真係親生嘅媽咪啊爹哋嚟㗎。咁如果係咁咧，你覺得身為子女嚟講咧，應唔應該認翻親生嘅父母咧？咁親生父母梗係要認啦，唔認不孝嘅喎。係啊，咁咧就係話咧，就係話要認翻佢。但係如果唔認咧，就係不孝啦。咁就係話神創造咗我哋啦。咁其實咧就好似同佢因為有罪啦，分開咗咁，而我哋又唔知道㗎。咁咧就其實佢都不斷揾我哋，不斷呼喚我哋㗎。但係我哋咧，所以之前你同佢講咩信仰啊、靈界啊、神啊呢啲嘢咧，都好模糊啊，又冇興趣嘅。但係咧，而家話翻俾你聽，原來人唔係石頭爆出嚟㗎，又唔係馬騮變出嚟㗎，係一個好尊貴嘅神嘅形象創造出嚟，而且創造我哋咧好有目的好有即係生活嘅目的㗎，同埋好想我哋享受翻佢賜俾我哋一切嘅嘢㗎。咁所以咧，如果我哋離開咗唔認佢咧，都叫做罪喎。講得好似好理論咁，咁其實又唔係好理論嘅。其實我哋日常咧心思意念咧都有好多自我中心啊。貪瞓嘅你唔好睇我做你同學啦，好似幾勤力讀書都 OK 咁啊！我3年班就出貓噶啦，捉唔到啫嘛，睇唔出喎。係啊，出咗好多次添啊，真係捉唔到啫。跟住咧同阿媽講大話，當食生菜啦。雖然大話唔會令到人死嘅，不過即係偷下錢啊，咁跟住講下啲無謂大話都好多噶。咁我老實講都偷過老豆錢嘅。係啦，咁其實老實講啊 ，Connie， 你話人一世，活咗咁多年，唔好話人哋話我唔啱啊！就算
我自己啊，你睇翻自己咁多年講過嘅嘢或者做過嘅嘢，有冇一啲嘢你覺得連自己睇翻都覺得好似衝口而出咗啊，傷害咗人啊，有啲唔啱？你有冇啲咁嘅經驗啊？都有㗎，所以成人都有三分錯嘅。係啦，好似有一次咧，其實我媽咪好錫我㗎，成日叫我翻屋企飲湯㗎。唉，咁有時壓力好大啊嘛，好掹整啊，翻到屋企咧又叫我飲湯，咁我即係跟住咧有時咧即係有時。粗聲粗氣咗咧，叫佢哎呀唔好煩我啦咁樣，咁咧就同埋有時好多嘢成日同佢頂嘴啦，頂完之後自己翻入房都覺得哇使唔使咁大脾氣啊咁其實咧就我哋成日都會有呢啲嘢嘅嗬。係㗎，我都有個屋企人咧，其實我好憎佢㗎，咁咧我知道我喺佢面前咧成日都忍唔住黑面㗎。係嘛？唉，咁我就嚇。對啲對我唔好嗰啲人成日黑面嘅，咁咧其實咧就呢啲咧就叫做罪喎。咁其實你話呢啲其實每人都有啦，聖人都話知即係有三分錯。咁但係喂咁罪又點啊？咁人人都有嘅喎。咁呢啲哇呢啲都叫罪啊？咁咪人人都有，咪好嚴重咁。不過咧，你有冇聽過中國人有句好抵死嘅説話又好啱嘅？其實咧，好似你個仔咁，如果咧細時啊偷金細時啊偷針。大時就偷金，有冇聽過？有。你唔好睇佢少少嗰啲思想行為，有啲即係咁個個都係咁噶啦。喂，而家婚外情啊，什麼殺人啊，一時衝動啊，打交啊，為咗意氣之爭，然之後大打出手，然之後傷人。喂，喺新聞日日見啦，我同你都。其實啲行為都係有啲思想啊咁出嚟嘅嚇。咁所以神咧係睇人嘅思想啊。咁原來咧罪咧係有個後果噶。聖經話咧罪嘅工價即係後果啦，代價咧就叫死噶。哇，好嚴重喎！係啊，咁你話死啊，人人都死㗎啦，係咪基督徒即係都死㗎啦？係，咁嗰個叫身體嘅死亡。但係咧，聖經講就唔止身體嘅死亡嘅，其實都叫靈魂嘅死亡㗎喎。靈魂嘅死亡咧就即係話，而家我同神咧本來好好溝通嘅，咁而家咧就唔能夠同佢溝通，或者唔知道點同佢溝通，啊生活又好混亂咁樣樣。咁咧就神咧就俾一生嘅時間咧，我哋咧去認識了解佢。如果我哋喺有生之年咧接受翻佢身邊咧，咁我哋就可以即時同佢有個即刻嘅溝通，回復翻個關係。咁將來離開咗世界咧，就會同佢永遠喺埋一齊。咁我哋叫佢去翻一個即係樂園嘅地方，有永遠嘅生命啊。咁但係如果唔信咧，死後呢個靈魂就會去到地獄裏邊，就好痛苦，好痛苦噶啦。原來咁。咁咧，哇！其實呢個圖畫咪好悲慘咁樣。其實咧，嗱神咧就係一個即係有兩個特性嘅。如果值得我同你信，一個咧就係一定要好公義先得。如果唔係咧，哇！咁呢個又犯罪，嗰個又犯罪，咁樣都係冇後果嘅。咁即係有啲人犯罪嘅時候會影響到另一啲人好大嘅。咁所以咧又要判喎，所以人犯罪咧又要佢即係要付出代價，就係死亡。咁但係咧佢另一方面，如果好似哇判官咁啊，你唔啱，你唔啱，你唔啱。咁咧，哇！咁樣邊有人達到佢標準啦？係咪？咁佢咧就另一個特質咧係好慈愛嘅喎，因為好似你有個仔咁，你一定好錫佢。你有冇試過一啲經驗咧？你個仔咧曾經好曳，令到你好嬲，你有冇罰過佢啊？梗係有啦，成日都有㗎。係啊，你覺得咧有冇聽過慈母多敗兒嘅？有，絕對係添啊。係嘛？所以咧，我覺得咧，其實你罰佢，你係最希望佢係咩啊？知錯咯，唔好再做錯事咯。我覺得細路仔一定要識講錯，就一定會有啲錯，大人都做錯啦。但係一定要識講 sorry 咯，係嘛？咁佢知道咗錯咗喺邊咧，大個咧就會更改係嘛？咁呢個神咧都係咯，其實佢又唔想人死喎，但係要付代價，佢好矛盾啊，情感同埋正義之中。咁點咧咁樣？佢就諗咗一個方法啦。咁啊方法咧就係咁，但係佢又喺另一個空間，人又喺另一個空間溝通唔到喎。咁點咧？佢終於咧諗到個方法。唯有咧，佢咧就成為人咁咧，落到嚟呢個世界上啊，咁用我哋嘅語言同我哋溝通，話俾我哋聽正話嗰堆嘢喎。咁啊，我哋點樣嚟啊？犯咗罪啊？點樣可以翻去佢身邊㗎？咁咧，咁佢個名咧就取名叫做耶穌基督。咁至於耶穌基督係咪神咧？正話都同你有所討論啦。咁咧就咁佢點樣救人啊？咁樣嚇，咁佢咧就好似一個故事啦，講古咁講啦。有一個地方咧，佢嘅法律咧就係總之殺人者死，一命填一命㗎。咁咧就有一個法官有一日咧證據確鑿咧揾到一個殺人犯咧，就係一定係即係殺咗人㗎啦，證據確鑿㗎啦。於是咧佢根據嗰個地方嘅法例咧就判咗佢死刑啦。咁佢好公正啦。咁啊行刑之前一晚呢，個法官除低咗佢嘅假髮之後咧，咁佢咧就去探呢個犯人啊，就攬住佢喊一輪喎。
咁點解會咁嘅咧？原來嗰個係佢唯一獨生嘅仔嚟嘅。咁咧佢咧就又唔捨得個仔死，但係佢咧就係做法官咧就又要判佢死。咁呢個矛盾之中，咁但係呢個國家咧有個法制咧就叫做一命填一命就得㗎啦。咁於是咧佢第二日行刑嘅時候咧攞自己條命咧就填咗個仔條命，咁放咗個仔啦。咁當然係講古咁講啦。咁但係佢本身要冇殺人先得，如果唔係呢個法官都要為咗自己條罪孭啦，都要死刑啦。咁耶穌係差唔多啦。咁其實佢本身係冇罪嘅喎。咁佢咧就為咗救人啦，就係又要死喎，咁就被釘死喺十字架上邊。咁咧就一命填一命啦。咁樣咧其實講到呢度啦 ，Connie 啊，其實咧睇翻轉頭咧，你好似正話講過啦，你覺得呢個世界好奇妙，冥冥之中都有一個創造嘅神嘅可？我都信㗎。皮斯娜咧喺度咧就作咗一個總結啦，肯定咧對方係接受同埋同意咧頭先佢所講嘅信仰嘅基督教嘅信仰。咁佢而家咧就真係信有一個神創造嘅喎。咁其實Connie 啊，根據我正話解釋咧，聖經所講嘅罪啦，係指心思態度行為上邊達唔到神嘅完美嘅標準嘅話，人始終係有啲過失嘅。如果喺咁嘅定義同埋表現之下，你覺得自己有冇罪啊？咁皮斯娜咧而家咧就去繼續咧檢查阿 Connie 咧係咪好明白同埋咧接受咧自己都係有罪嘅咧？咁都有嘅，有邊個夠膽話自己冇錯咧？係啊，其實咁咧嗱，正話我講到咧，耶穌基督咧就係神啊，咁佢咧落到嚟世界上為人嘅罪死喎，同埋喺死裏邊復活啦。咁根據我哋正話都有啲嘅討論，同埋之前有啲書睇過啦。你認為呢一個會唔會有個可信性喺度咧？皮斯娜呢個問題咧就係肯定阿 Connie 咧係咪咧接受耶穌基督為係一個神咧？聽你嘅分析，佢係神嘅機會都好大。雖然咧就佢冇信仰嘅基礎，但係咧佢都相信咧耶穌基督係神，咁咧所以咧佢可以繼續嘅同佢分享咧佢同埋耶穌基督嘅關係，同埋點樣接受呢位主。其實 Connie 啊，你知唔知道咧？嗱，我又基督徒，你有個老友你又話基督徒啦。咁其實你知唔知點樣成為基督徒㗎？翻下教會啦，睇下聖經，守下啲聖經規條咁上下啦。其實呢啲係通常信咗之後一段時間明白到嗰個需要啊，咁樣即係慢慢去做嘅啫。但係最關鍵都唔係呢啲。其實我翻教會係好多年，有啲人咧翻教會好多年咧，都唔一定係信咗耶穌嘅喎。其實信耶穌咧係有一啲即係步驟㗎。我話聲俾你聽啊。係咩？其實好簡單嘅啫，ABC 喎。A 我淨係講到啦，其實認翻呢個創造嘅神係我哋嘅神啦，即係叫翻爸爸先，係咪天父？第二咧就係 say sorry 啦，因為令到我哋同呢個神分開咧就係罪啦。咁你都承認自己係有罪噶。咁呢度咧聖經亦都講啦，我哋如果若認自己嘅罪咧，神咧係一定會赦免我哋嘅罪噶喎。咁咧就係但係要識 sorry 咯。B 咧就係 believe 啦，相信耶穌咧就係神啦。咁正話Connie 你都好清楚話信有個神，信耶穌就係嗰個神。咁咧，我哋要口裏承認，正如咧，好似李先生娶你咁啦。如果佢又唔去註冊嘅，咁淨係收埋同居嘅啫，咁樣見到朋友咧又唔認你嘅，咁咧淨係話係我女朋友嚟嘅啫，咁樣，咁你中唔中意啊？梗係唔中意啦。係啦，咁怕咩認啫？咁我係信就信啦。咁口裏承認啦，心裏咧相信耶穌咧，即係為我哋嘅罪死啊。咁咧就會必得救啊！即係話得着呢一個嘅即係寬恕噶。咁但係，咁信都係信嘅，但係咧同樣有咩關係咧？即係要接受喎。嗱，譬如呢段經文啟示錄3章20節咁啊，話我站在門外叩門啦。如果聽到我嘅聲音就開門的咧，我要進到他那裏去，我與他，他與我一同坐席。咩意思咧？我就係講神啊，其實門就係你嘅心門啊。其實我哋今日出嚟飲茶咧，我相信都未必好偶然㗎。今日咧有個機會我同你分享咧，可能係有個神嘅喺你心門裏邊去敲門喎。咁其實咧佢話明神咧就好大能嘅，其實可以叫我哋個跪喺度拜佢都得㗎。但係佢咧就好溫柔嘅，就好唔勉強人嘅。我最中意神咧就係咧好尊重人嘅，俾咗一個自由意志俾人。咁你可以知道咗咁多嘢之後咧，佢為你做咗咁多嘢之後咧，你自己做一個選擇啦。就好似李先生咁啦，如果佢咁逼你話愛你咁，都冇意思啦，係咪？要發自內心嘅先有意思嘅。咁神都好尊重我哋嘅。咁如果我哋邀請佢咧接受佢嘅時候咧，佢先至會咧係進入我哋嘅內心裏邊啦。咁如果唔係咧，佢都唔會勉強我哋嘅。咁咧其實咧Connie講咗咁耐啊，其實咧我哋平時生活咧都成日都要運用信心
生活㗎。譬如咧，你咪好忙出差嘅，咁我哋出差梗係搭飛機㗎啦。好似我嚟緊咧，下個禮拜六就會去馬來西亞某間教會咧，就會做一啲培訓喎。咁我可以行路嘅，可以游水嘅，咁唔會咯嚇。咁我會搭咩咧？我會搭航空公司嘅飛機咯。咁你都係㗎。咁我有呢個需要去到個目的地，咁我咪搭飛機咯。咁咧，其實你有冇你一定好多搭飛機嘅經驗啦。其實咧，你最近搭飛機嘅時候咧，你上機之前咧，有冇 check 過嗰個飛機師嘅牌有冇 renew 到啊？啲 call 搣唔搣到啊？啲油又滿唔滿啊？check 得好唔好啊？咁嘅。梗係冇啦，佢信間公司噶嘛。係啦，咁求其見佢大嘅航空公司都應該 check 好晒㗎啦咁樣。咁你信嗰架飛機會飛到去目的地，信 believe 咧就唔夠嘅。咁最緊要係有行動係咩？買張機票上機啦，係咪嚇？哇，其實好牙煙㗎喎，坐喺架飛機度將條命交俾佢都好牙煙㗎。我早嗰一個月睇到呢個台灣咧，咁呢個飛機又失事咁樣咧，即係十年失幾次嗰只咧，都驚㗎。其實哇，呢個風險大過我信耶穌好多啊，我覺得。咁咧就咁但係咧就雖然我睇唔到耶穌，咁但係咧其實咧都要即係將個即係有個行動咧係拎出嚟咧，就係唔單止頭腦相信啦，而且咧係會接受佢。咁咧就同埋咧將生命嘅主權咧交俾佢嚟去帶領我哋㗎。咁咩意思咧？嗱 Connie， 如果咧我知你好中意出海嘅，同阿仔仔 weekend 嘅時候，嗱，如果咧我同你玩一個遊戲啊，咁如果你要出海1年啊，咁咧就大家揸嘅即係好穩陣嘅船啦。咁一個咧就係因為你要出去咁耐咧，你就即刻去補習去學點樣揸遊艇啊咁樣。咁咧你係學咗3個月。一係咧，我有另外一個選擇俾你咧，就係唔單止係你自己落船，我俾咗一個咧已經呢個航行咗喺個航海咧30年嘅老船長退咗休㗎啦，不過落嚟咧就同你一齊去呢一個嘅旅程度。咁如果咧就咁有風和日麗嘅時間嘅，但係如果有時遇到一啲狂風暴雨嘅時間咧，你哋認為你掌舵好啲啊，定係俾個船長喺度同你掌舵或者教你掌舵會好啲咧？咁啊，梗係船長喺度好啲啦。係啦，即係話其實老實講，我哋個個都想我哋人生咧好穩陣，好多嘢計劃好佢。但係有時有啲嘢做咗咁多年人咧，都唔係可能我哋完全掌握嘅。咁如果話明有個神啊，耶穌基督佢係無所不能、無所不在，智慧又高我哋咁多喎。老實講，我今日都唔知聽日事㗎，盡量計劃啦咁樣。咁但係咧，如果有個咁大能又咁錫我哋嘅神咧，同我哋一齊拖住我哋咧係共行人生嘅話咧，又有啲指引嘅時候咧，你咪更加好咧。咁啊，梗係啦。不如咁啊，我而家同你咧去做一個祈禱咧，認翻阿爸 say 聲 sorry， 然之後咧接受佢進入個內心度啊。但係我唔識祈禱嘅喎，我又好忙，冇時間返教會嘅喎。嗱，Connie 而家咧就有少少疑慮，不過咧佢其實係冇抗拒接受基督嘅。嗱，其實花幾多時間去教會咧，就後話嚟嘅。咁咧就呢個唔係咧信耶穌嘅必要條件嚟嘅。咁唔係話唔需要返。不過最緊要咧，信耶穌嘅關鍵咧就唔係返咩教會做咩好人守咩行為，而係認返失散咗嘅天父啊。咁同埋咧 say sorry， 咁啊接受佢噶。Priscilla 就解釋咗佢嘅疑慮，跟住咧再翻去一個核心問題，就係邀請佢接受耶穌基督。咁不如咁啦 ，Connie， 我而家講一句咧，你跟住我講一句，咁啊講翻我正話講嘅內容，好唔好啊？好啊。好，天父啊，天父啊，我承認我係一個罪人，我承認我係一個罪人，求你寬恕我嘅罪，求你寬恕我嘅罪。我相信你創造宇宙萬物，我相信你創造宇宙萬物，同埋創造咗我，同埋創造咗我。大家好誠心邀請你進入我嘅內心，我而家誠心邀請你進入我嘅內寬心，恕我嘅罪，寬恕我嘅罪，帶領我嘅人生，帶領我嘅人生，讓我更加去日後更加深入嘅去認識同埋經歷你。願我日後更加深嘅認識同埋經歷你。多謝你聽我祈禱，多謝你聽我祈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誠心所願。誠心所願。Connie，恭喜你啦！其實咁樣就信咗耶穌噶啦。
哦嚇，喂，其實咧，信耶穌咧就會你去for sure 咧，就係話咧，我哋而家同神咧恢復翻嘅關係，就係佢係我哋天父，我哋係佢仔女嚟㗎。咁同埋即刻可以有個溝通嘅喎，所以你咧有啲咩心事啊，有啲咩問題啊，開心唔開心咧，都係藉住祈禱咧，好似同我傾偈咁樣。不過你開頭就叫主耶穌啦，最尾咧就係奉耶穌基督嘅名啦，因為要藉住耶穌嘅死咧，先可以去到天父度嘅。咁成阿門咧就其實即係真誠所講嘅，誠心所願啦。咁同埋咧耶穌升天之後咧，用另一個形象就叫做咧係聖靈，一個靈，一個 spirit 啦 ，Holy Spirit 咧就會入住你正話每一個相信咗嘅心靈裏邊啦，會慢慢幫助我哋啦，係更加係認識神，同埋咧設下一個生活嘅力量噶。咁同埋咧，問下你先，你知唔知而家耶穌喺邊度咧？喺邊啊？喺天度？不過你正話祈禱咧，好似邀請咗佢入嚟邊度咧？哦，應該喺我心度啦。係啊，而家耶穌就喺你嘅心度啊。咁其實咧，當我哋真係好誠心去認翻佢同埋認罪嘅時候咧，咁其實咧你就好 for sure 咧，就算離開世界咧，都會有一個永生嘅。就係話永遠咧，即係會同耶穌喺埋一齊，同神喺埋一齊，有個永生嘅。咁咧嗱，其實咧，我今日同你講咗咁多嘢啦，其實咧，你會覺得神啊，就好似都可以信嘅，不過好似好陌生咁，你覺唔覺得？係啊。其實咧，我相信你信耶穌咧，都唔係淨係為咗死咗之後去天堂嘅。其實咧，我哋仲有幾十年喺世界上邊咧，其實咧都要可以慢慢咧去認識同埋了解佢多啲。咁你話讀經祈禱。咁其實都可以自己做，不過難啲咯嚇。如果咧有一段時間咧，可以一齊去讀下聖經啊，或者係再分享多啲有關神嘅嘢啦。咁好似我同你嘅友誼咁啦，咁即係大家要熟悉，同埋大家要了解，大家咧都有一段交往嘅時間啦。咁所以神都係一樣㗎，所以我咧就想約你咧嚟緊或者係3-4個月嘅時間啦，每1-2個星期咧就見你一次，大家可以交流下啦。咁咧就係比較有系統式咧去再了解翻即係神啦，同埋咧係點樣可以咧係成長多啲㗎。咁你都有個小朋友㗎，係啊。其實佢啱出世嘅時候咧係一個 BB 咁樣，你覺得 BB 嘅階段咧？照顧佢緊唔緊要啊？緊要，梗係啦，佢又哇，即係餵奶啊，又好多嘢，又要掃風啊，好多嘢。但係如果冇人理啦，好似嗰啲唔知未成年嘅母親咁掉咗個 BB 落街，真係好慘噶，隨時真係折腰噶喎。咁正如你呢個階段，雖然你認識咗耶穌啊，咁但我希望你唔係淨係咧，即係淨係信咗耶穌咁簡單。我希望你可以咧去經歷到耶穌多啲，同埋咧去認識佢多啲嘅。咁我約定你啊，你平時夜晚定係 weekend 會方便啲㗎？平時夜晚啦，以你頭先咁講，1-2個禮拜見一次都冇問題嘅。夜晚你星期幾會好啲啊？星期一、星期二啦，我哋再對下時間。我要 check 我 schedule 先。咁不如我哋大約咧係預星期1、2到啦，混一晚一個星期啦。咁我哋咧就去再了解係多啲，係查下聖經啊，咁樣好冇？好啊！恭喜晒！好啊！咁喺最尾個階段咧，就睇到咧，阿 Connie 咧係好願意接受耶穌啦，亦都明白晒成個過程。不過咧，Priscilla做咗一樣好緊要，亦都係我哋要特別要關注嘅，就係邀請佢決志祈禱，跟住咧。落去就係一條龍嘅關懷，咁啊邀請佢哋查經跟進，呢個係好重要嘅一個環節嚟嘅。好，咁用掌聲送翻佢哋翻去先。